而家好多屋主同我講咧，佢哋住喺 Surrey 嘅 condo 啦，佢哋咧覺得想 upsizing， 但係卡住咗。點解啊？因為咧佢哋個 condo 咧而家咧係比較難賣啦，供應多啦，價錢又未必好，所以佢哋喺度 upsizing 嘅時候咧就好多 hesitation 啦。如果你個 condo 已經係供咗一段時間，係有一啲 equity 喺度嘅時候咧，其實可以先買咗先，然之後咧你個 condo 咧就慢慢放，或者先租住，等到一個好嘅 timing 咧，我哋咧先至放盤嘅。亦都有一啲可能咧，就係話咧，如果你係手上有 cash flow 比較充裕嘅話咧，我哋咧可以先買就可以享受一個現買現住嘅地方。嗱，今日咧我要帶大家咧睇兩個 townhouse， 一個咧就係即買即住嘅，已經係現成噶啦，睇到咩就買咩啦，早買早享受。嗱，另外一個咧就係喺今年2026年底先至 completion 嘅。咁咧，你就可以買時間啦。到時你係首先買咗呢個樓花先，然之後咧先慢慢放你自己而家嗰個 condo 都 OK 噶。嗱，如果 Surrey 嘅兩房 condo 屋主想 upsizing 去一啲兩房一廳或者係四房嘅 townhouse 咧，呢個盤咧就一定適合你哋啦。佢係叫做 Chelsea de Barrow， 係由 Streetside 呢個 developer 打造嘅。咁佢80幾萬就可以入門價噶啦。如果你係 first home buyer 咧，甚至咧唔需要俾 GST 嘅添。我哋跟住入嚟睇下。嗱，我哋首先咧介紹下呢個四房單位先啊，請跟入嚟啊。開發商咧就好貼心咧，喺 ground floor 咧做咗一個睡房，咁咧可以俾啲老人家喺度住啦，或者咧可以做一個書房啊、flex room 啊、遊戲房都得嘅。入到嚟呢個客廳咧，哇，好大啊！個樓底又高喎，我諗起碼都有9尺幾。咁然之後，我哋咧入到呢個廚房咧，係一個淺色打造嘅一個色系啦。咁啊，配以一啲白色嘅 countertop 咧，係非常之光亮噶。你睇下呢啲咧幾多空間儲儲物，有 soft closing， 絕對唔會咧係有聲咧影響你嘅睡眠嘅。嗱，幾多儲物空間？咁咧呢個雙門雪櫃咧，夠晒大啦，唔使成日出去購物。雖然你個摩咧都係好近，咁咧呢度仲有個小餐台啦，你可以咧喺度就咁食早餐得啦，唔需要去餐桌嗰邊啦。咁然後咧呢邊咧就有一個細細地嘅釘，咁你可以喺度做下啲文件工作啊 ，work from home 啊，都好靜嘅。嗱，佢呢度咧就亦都有一個細細地嘅露台啦。咁你望下條街，好舒服啊！過嚟呢邊咧，就係我哋個客廳啦。咁啊 dining area 啦，咁啊可以放一個6至8人嘅餐桌。過嚟呢邊咧，就係每晚都喺度嘆世界嘅舒適區啦。哇，坐喺度，大爺咁樣嘆電視，望住個大窗，幾爽啊！嗱，上到嚟上面呢層咧，就係3個睡房嚇。我哋首先進入佢個 master bedroom 參觀下先。首先咧就係一入嚟就係 master bedroom 洗手間啦。然之後呢邊都好高樓底嘅喎，你會有一個空間感啦。放你嘅 king size bed， 兩邊仲可以放啲 nightstand， 兩邊落床都得。呢個非常難得㗎。哇，仲有一個步入式嘅衣帽間啊！嗱，呢個咧就係佢嘅 second bedroom 啦。係俾一啲大少少嗰啲小學學生喺度溫功課，佢都好大嘅，其實可以放 double bed 嘅。不過佢而家呢度放咗個單人床咧，你會覺得哇，可以放埋書台添。哇，入到嚟呢度咧，哇，一個佈置得幾靚嘅嬰兒房啊！你睇下，貼咗啲牆紙咧，又好得意喎。即刻咧令你想生翻個 BB。跟住落嚟咧，要帶大家睇個兩房一廳嘅單位，咪窄窄長長嘅 layout 嚟嘅喎，係一個正方方嘅 layout 嚟嘅。呢個咧就係兩房一個廳嘅單位啦。咁你都見到佢咧，亦都係落咗一個淺色嘅色系啦。
一陣咧，你哋可以見到佢嘅周邊嘅窗咧係特別多嘅，光亮嘅色系咧，只係會令到你間屋咧特別光嘅猛嘅，人都醒神啲嘅。佢咧就配以呢個白色 countertop 啦，所以你咧非常之容易清潔嘅咋，就咁用布一抹就得噶啦。你見到個 ceiling 咧個 height 咧都係好高嘅喎，咁你可以咧擺一啲早餐台凳喺度啦，咁啊可以非常之方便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你嘅 dining area 啦，咁其實可以有個餐嘅燈咧係掉落嚟嘅，但係呢度發展商咧就冇整到，但係咧呢個位咧都夠你放4至6人嘅餐台嘅。嗱，因為呢個係 corner unit 啦，所以你見到咧，哇，嗰啲光咧係咁陽光灑落你嘅身上咧，你係咪覺得好醒神啊？嗱，呢度咧仲有一個有窗嘅細細地嘅 flex room 喎，你可以愛嚟做下家居辦公室啦。嗱，上到嚟咧，第2層咧就會見到 master bedroom 啦。嗱，你睇下3個咁大嘅窗，日日都咁多陽光曬入嚟俾你起身，哇！真係充滿朝氣嘅一日開始啊！亦都有個步入式嘅衣櫃，跟住直通你嘅洗手間。嗱，呢個係 BB 房，或者係可以俾你一個細路嘅房啦。咁佢哋亦都有一個細窗，有一個大嘅。你哋估下呢度係邊度啊？呢度就係你嘅 rooftop garden 啊！喺度種下花啊 ，barbecue 啊，哇！睇到好遠啊！嗱，呢個就係佢哋嘅 site plan 啦，大家唔使擔心。喺片尾咧，我會係放佢哋一個 floor plan 同埋 price list 俾你哋嘅，所以一定要睇到最後嗰度咧就可以咧得到詳細嘅資料噶啦。今日第2度我帶你嚟睇嘅樓盤咧就係呢個新嘅 townhouse project Finestra 啦。咁樣點解嚟帶你睇個爛地咧？其實咧，因為佢係2026年年尾或者2027年先開始發售嘅，而家仲係起緊嘅啫。但係咧就可以揀定盤噶啦。你嘅 Surrey Condo 係未賣得出，你認為未係一個時間去買嘅話，你可以用一個時間去做準備，用而家嘅價錢買定你嘅時間，咁到時你就可以慢慢買啦。市但唔係話冇機會賣樓㗎，而係我哋係選擇咩 timing 啫。所以究竟咩 option 係適合你呢？而家你想買樓啊，定抑或而家你想買呢？歡迎喺留言區同我傾傾啊！我係溫哥華嘅地產經紀 Isabella 女。如果你哋有咩諮詢嘅，隨時揾我啊！